你好，我係鄧強興。你經常聽我講喺3月、4月嘅時候，我去 Grouse Mountain 滑雪。先講下呢個名嘅翻譯先。不嬲咧，我就翻譯 Grouse Mountain 就係叫做高士山，係用個音嚟譯嘅。但係而家咧，好多人咧就叫做松雞山，顯示以前咧就有好多嘅松雞喺嗰度出沒。好啦，今次咧我同我老婆梁翠玲喺2026年7月16號重返松雞山，挑戰嗰條好出名嘅 Grouse Sky Trail 松雞山苦行徑。冇錯，話明苦行徑啊嘛，真係苦過弟弟啊！注意佢唔係2.9公里嘅平路，而係要爬升850米，全部都係高度不一嘅大樓梯級或者係岩石堆砌而成嘅陡峭路。相當於一口氣爬到一棟有242層樓高嘅建築物嘅頂部。我兩夫婦咧所花嘅時間咧分別係1個半鐘頭同埋2個半鐘頭。不嬲咧有句話係咁嘅，男人唔滾唔知身體好。我而家就話，男人未曾行過 Grouse Sky，唔知身體好啊！